大家好，我多多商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當日補完牙，無論係補一隻定係兩隻，當日補牙嘅呢一則就盡量就唔好食太硬嘅嘢，亦都唔好食太滾嘅嘢。24小時或者係48小時之後就冇咩問題啦。因為有啲牙補完之後，首先我哋要自己適應一下，有啲可能補完之後會有少少高或者有少少大，可能會有啲唔適應。呢個時候用呢一則食嘢就好可能會導致補牙材料脫落或者係變形，因為有啲材料需要1日或者2日先至會徹底乾透或者徹底結晶。咁一般嚟講，補牙當日都建議大家食軟嘅，唔好食太滾嘅嘢，咁樣先可以等到個牙齒有個適應嘅過程。亦都要等補牙材料喺24小時內快速凝結之後，先用呢一則嚟食剩上嘅嘢，就冇咩問題㗎啦。當然啦，我哋仲要做一個小小嘅測試。如果補牙嘅面積好大，佔據咗牙面嘅2/3以上，咁我都會建議患者做一個恆泰或者做翻個牙套嚟保護牙齒。關注我，保護你嘅口腔健康。